Hello， 我係鍾淑慧啊。我又係鍾淑慧喎。我先係鍾淑慧啊！蓉蓉，今日可否借你老婆一用咧？可以，但係我淨係接受會長訪問嘅啫喎。會長喺度。好啦，冇錯。係。咁啊，今集嘅大馬港人創業故事咧，我哋有個好特別嘅嘉賓係香港藝人嚟嘅喎。冇錯係一位啊，係兩位。不過咧就唔係阿 Hugo，因為 Hugo 咧朋友，咁啊好難得捉到佢嘅太太鍾淑慧。咁咧今次有咩特別咧？除咗係藝人之外，佢哋居然咧香港人過嚟呢度創業咧，做食嘅話，唔係做港式食品喎，係啊，係做馬來西亞人最中意嘅海南茶室，仲要係下拉嘅。仲有下撈。咁我哋唔好再同子太講嘢啦，我哋去揾個真嘅人講下先。Ladies first。今日咧，我哋嘅大馬港人創業故事嘅主角就有鍾淑慧小姐嚟擺個靚 pose。耶！鍾淑慧從小就擁有美人杯子，喺1987年選美比賽中脫穎而出，成為咗環球小姐嘅香港冠軍，同時亦都獲得最具氣質獎，因此就順利進入咗娛樂圈啦。我嘅事，我唔可以。而吳岱融比佢大5歲，係當紅嘅小生，令觀眾印象最深刻嘅就莫過於花無缺一角。兩人因為合作嘅第一部戲，就成為咗佢哋嘅定情之作。喺1995年，兩人仲正式註冊結婚，結婚冇耐仲一索得男。從此之後，鍾淑慧就決定淡出娛樂圈，專心相夫教子。佢哋如今依然恩愛如初，仲經常放閃添。點解叫拉個別訂嘛？哇！真係叮噔叮噔叮啦咁就有排講。其實有幾個原因嘅。咁啊，因為我哋食一班股東啦，咁啊有幾個人啦，咁我哋係即係又有少少風水啦。問個師傅，即係我大家都夾呢個 number 啦，咁啊大家都會幾好啦。同埋最重要咧就即係寓意咧長長久久啦，大家嘅友誼啦，業績啦，長長久久啦，越做越有啦。咁同埋咧就係希望同大家身邊嘅愛人啊，都長長久久嘛，所以呢個久字係好重要啊！係啊，一定要長長久久咯，即係所以就拉個別訂咯。落去睇下。好嘅，好嘅。我 partner 介紹你哋識啊。喂 ，hello。你好。你好。呢個事頭係。可惡，我嘅事頭婆。我大老細啊。佢。點樣稱呼你？究竟係邊個？得到佢。打到佢，你好。咁叻嘅你，有個本地 partner 嘅。唔知邊個識邊個叻啲啊？真係你又叻，你又叻。嚇！係 Lily 叻。你又識揾佢，你又識揾嚇。緣分真係緣分。知啊，最緊要好食啦。呢個係我哋嘅宗旨，因為我哋為食，你見到我哋就知啦，咁 fit。所以點解？唔好講。所以點解咧？香港人會開一間海南茶室就係咁解嗬？有段古㗎。我講先啦，我講。你講。因為其實咧，我中意咗 Lily 好耐。哇！我細個就睇唔可以咁講㗎，係咪？唔可以咁講㗎，唔好講呢啲。我哋唔好講呢啲，我哋講啲精警。咁其實真係要講翻我哋嘅真係，其實真係好有緣。識你咗我咯。你識我唔識你嘛？係咪？咁但係其實真係要講翻嚟，即係呢個好有淵源，真係呢個緣分嚟㗎。其實咧，佢係我閨蜜嘅閨蜜。咁但係咧，之前咧，我哋疫情之前咧，阿拿到佢咧就本身已經搞咗一個拉個別訂啦。講出嚟喎，skip do 啊！我點解會開始呢個茶室？係因為我阿爺係海南，我係海南人嘛。我阿爺係有茶室，自己識沖茶，自己有出整嗰個包啊，手工包。但係落到我化得呢一邊就冇咗嗰個。所以你想承繼佢？係，我好想傳承呢一個海南人嘅嘢。傳統咖啡都可以做得好特色，
好有味道嘅。我啊好中意食馬來西亞嘢，係啊係我同我老公係超級中意，係真係冇人相信，好鍾意㗎係聞到咖喱咧係會突然間好興奮，啲人就話山槍啊，佢好大隻味喎，唔好啊攞嚟索啊，即係嗰種。跟住點知佢又搞咗呢個個別頂啦，有嗰啲辣絲魯媽啊、辣沙啊嗰啲，全部都係我哋最中意食嘅嘢。咁佢又傾話有冇興趣一齊學下？唔係，即係我哋學下啦。你又即係引導我帶下我哋點樣做生意啦。我偷你嘅光啊！你唔好講呢啲啦，你將我嘅呢個國音帶出香港。梗係唔係啦，即係咁客氣又要嘟我哋㗎啦。我要多謝你啊！我多謝你先至啱啊！所以下次你嘅香港朋友嚟呢度咪有一個唔使講，一定要，佢哋已經有一個排住隊嚟嘅嘅地方，跟住有 private room，你哋有 privacy 啊。係啊，可以 private room 㗎。Lily 同埋達都佢，我見到牆上邊咧有好多好特別嘅 poster 喎，好似係電影嚟嘅喎，係有啲咩意思嘅咧 ？OK， 因為咧其實我嘅 nine 個別音係哈拉嘅，哈拉 restaurant means 係清真，清真啊清真。有 shirt ，so 呢一個係有色嘅。So 呢一個 pyramid 咧，其實係以前喺馬來西亞一個好出名嘅明星做戲嘅。但係佢而家冇去做。但係你中意佢，所以咁樣。係，我中意睇佢哋嘅戲，係佢係好出名，好出名。係。哦，所以就佈滿晒全部上樓就好 old school，好 old school 咁樣樣。就有嗰個 feel 啦，係咪啊？哦。啊！嗱，今日咧嚟到呢個9 Kopitiam咧，有12大名菜，我哋咧叫咗6樣嘅，4樣食嘅，2個飲嘅，嚟，仲有呢個肥屎嚟嘅咖啡，肥屎嚟嘅花生雪油咖啡啊！花生雪油咖啡，我要試下先。我真係未飲過喎。花生咩真係未飲過？花生醬 toast 我食得多。你飲下佢咧，爭俾我試下。哇！真係好勁花生味。好勁花生味啊！但係好香嘅喎，我唔會好嚼，唔嚼嘅，一啲都唔嚼。O K 啊，OK 喎。但係我望落去幾嚼喎，O K 啊。唔嚼喎，真係一啲都唔嚼。可以啊。我都以為係好多醬。正唔正？好飲。正喎，我中意喎。呢個咧就係鹹濕達篤區介紹嘅唔係 sorry 啊，係達篤區介紹嘅鹹濕。佢點解嚟飲咧？我哋襯翻你。呢個咧油撈汁就係嚟到海南茶室，梗係食海南雞扒啊嘛。咁咧就哇，哎呦，蘑菇醬嚟喎。邪惡啊！我梗係要食呢個幾肥味嘅大雞腿。呢個係炸雞髀係吳岱融最愛。老公最愛。Juicy。呢個就係Lily 最愛啦。Lily 最愛咧，呢個係 rendang 嚟嘅。rendang 雞咧就比較有多啲汁，咁一定要配呢個南花飯。啫，南花飯咧特別夠南洋風味嘅喎，好食。因為我好中意食辣㗎。我覺得佢夠辣。次食辣沙律你試㗎嘛？唔係，今次你試啦。你至愛嚟㗎嘛？你先啊，你先。咖喱麵浪丫咖喱麵。可換醉喎。呢個換喺度。得唔得啊？好濃啊！我見到佢。椰味好重啊！我中意啊。馬來西亞呢個過程其實要講翻咧，真係要講翻95年，成20幾30年前。嗰陣時咧，我哋嚟95年嗰陣時咧，就嚟呢度拍戲拍咗2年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自己做製作啦。即係如果你講喺馬來西亞創業咧，我相信可以講話係做製作開始啦。嗰時我哋有自己做節目啦，又有做過演員訓練班啦，跟住咧又有拍劇啦。咁整個過程其實好開心，因為咧其實馬來西亞啲朋友咧係真係好熱情，好聽教。當時即係講緊30年前啦，因為嗰陣時資訊唔係咁發達啊嘛，咁大家咧整個過程都好開心，尤其是拍嘢啦。所以你話有咩困難？其實困難唔係太大，對我嚟講，因為我哋個行業比較特別，唔同話即係我開門做生意，有冇人客仔嚟啊？有冇人俾錢啊？或者多唔多人嚟食嘢啊？定點啊？嗰啲就會面對呢啲問題。但係我哋真係做製作嘅話咧，就嗰個過程咧，其實都幾好玩，好開心。馬來西亞食品。
品多，佳肴美食一籮籮，甜酸苦辣唔再講啊，講到食辣我最多。辣絲兩媽選擇多，怡寶河粉確唔錯喎，肉骨茶要講座呵，阿三辣三試清楚。喂，Honey啊，今晚我們去哪裡吃飯呢？吃這個菜好嗎？絲堪炒河鑊氣夠，咖喱魚頭清型河，小食數埋一大堆，仲有 Rodi Janai Gobion。以前喺度做嘢嗰個時段咧，係只有俾我好多美好嘅回憶，所以到今時今日咧，其實2000年嗰時候我走咗㗎，因為基於好多問題啦，自己又生97年嗰時候我喺度生個仔仔啦，你諗下我仔都喺度出世。咁跟住2000年嘅時候，因為我先生又要翻香港啊，跟住又翻國內啊，咁啊即係工作上嘅調動，我哋全部又要翻晒香港。咁點知咧，咁就離開咗，其實一路依依不捨、念念不忘，成日覺得呢個係無論天氣啊、食物啊、人啊，都係好啱我哋啊。咁啊可能又要翻歐翻，因為我哋對星馬係好有淵源。我自己咧，爸爸媽媽係沙巴嘅，但係咧我就響文萊出世，但係咧幾個月咧就全部移民咗去香港，跟住我喺香港土生土長，就響香港大。咁我老公咧又好得意喎，佢又喺新加坡，咁佢喺新加坡出世咗之後咧，又係幾個月大，跟住一手抱咁又去咗香港，又係喺香港土生土長咁，但係個根咧。你可以話我哋喺星馬呢邊咯，咁所以係好自然，唔知點解對呢度啲嘢係好有 feel 啊！仲有呢個，請你品嚐小姐甜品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呢個你老公嘅名係啊，溶雪糕啊，咖啡啊，仲嚟啊真，其實仲有好多嘢你哋個肚，你哋個肚細，都試唔晒，真係。寫住咗啫。呢個試下。呢個就係你哋嘅戒恩多啦。嚟海南茶室係啊，冇錯必食嘅真係。啱啱大口啊！你得嘅。你個 close up shot。我喺食過牛油啊，脆唔脆啊？正啊！唔脆都係因為我哋擺耐咗，要拍嘢。好驚好驚！呢個你要試埋。哇！呢個真係要試啊你。佢得，佢有 quota。係啊，呢個 quota。溶溶咖啡。溶咖啡啊！係啊，溶啦，溶緊啊！溶啊！原來咁樣嚟㗎。係啊，唔等得㗎，要快啲飲啊！唔係就真係溶啦。未來有啲咩大計其實？哇！未來咧，我哋都真係想做到咧，希望喺明年之內啦，做夠9間分店。即係你個名就啱啦，就迎合咗你個名係啊，長長久久啊！做咗9間之後就改名叫90個。係啊，90間或者9家咁樣咯。除咗呢個繼續開分行之外，都冇拍戲。拍戲啊！我諗觀眾都好期待啊！你有幾耐冇拍戲啦？哇，其實都好耐，不過我有客串過嘅，咁但係就都係早幾年嘅事啦。咁但係其實我一路都冇話我做定唔做呢樣嘢，但係即係我希望係等到一個機會啦，或者係等個即係自己中意嘅角色啦，就唔想話亂咁出去啦，即係又驚自己做唔到啦，費事啦，唔知，所以要揾一個啱嘅角色係好難㗎，所以有就有，冇辦法啦。係咪等下用？係咯，等佢啦，等佢啦，係啦，塞咗佢啦，溶咖啡咁我咪喺度留守住呢度畫下嘢先咯。你會唔會成日都喺鋪頭咧？周圍走啦，都會周圍走。4間啦，而家係咪啊？其實第4間係裝修緊嘅。我嚟緊。係啊，即係今年而家係接近即係9間啦，仲差5間。係啊，仲影衰喎。唔係啊，因為咧講真唔敢開得太快，因為咧其實而家請人又唔容易啦，同埋驚即係控制唔到啲 quality 啦。呢個係最緊要嘅。係。咁所以都唔可以急咯。如果你想撞到阿 Lily 嘅話，你可以嚟下呢個你要撞4間。4間。記得我影翻屋相。係啊，歡迎啊！撞到阿蓉蓉。一定會一定啊！佢成日嚟咩㗎？因為最中意食嘅嘢就喺晒。係啊，都話咯，我哋大前提咧
做咩食都唔緊要，最緊要咧係因為我哋本身真係好中意食呢啲嘢，即係呢啲地道嘢。咁我哋成日講好貼地喎，係啊！我諗住攞我哋明星梗係成日食九大簋㗎嘛。唔係㗎，我話俾你聽，好多朋友成日請我哋食飯，唔係㗎，你請我哋食個辣絲老媽或者攞啲醬拉啊，飲杯爹豆咧，我哋就好開心。你唔好成日叫我哋食咩，食到咧我哋啲身邊啲朋友話，佢哋已經食到漏啦，佢話，但係我唔係，我哋真係想食嗰啲嘢啊，係啊，真係好中意食呢啲嘢。咁即係成日都喺度打緊㗎，觀眾一定要快啲嚟，一定要試啊！試下啦。咁啊，今集嘅大馬港人創業故事咧就到呢度啦。下一集有邊個嘉賓咧？記得繼續留意收睇啦。OK，拜拜。